做乜躝入嚟啊，蛇蛇？哇！佢曉向上㗎。哦哦，咁點算啊？佢曉貼牆行嘅咩？唔係嘛？點好咧？頭哎呀，我冇乜經驗啊，點算咧？凌晨2點。好。好驚啊！咦？佢唔係喺度發嘅？點解㗎？係啊係啊。沈樓王。但係佢照跨嗰啲能量。咁辛苦星期六佢唔行。哎呀，應該係過咗期啊。點算呢？3更半夜。好似望住我哋咁啊！係咯。未吸實，篤埋啲個角。好嘢，欣欣。影夠影飽先。影飽先。咁佢又好似冇乜攻擊性嘅，如果咁樣睇。佢都係 BB 嚟嘅啫。哇！咁長嘅 BB 啊！係咧，佢都係想揾地方瞓覺嘅啫。係咯，佢揾啱咗縮埋一角。我搞成粒鐘。我哋成日都用呢個辦法嚟送啲動物走。好叻啊，欣欣！呢條路好好笑啊！影一個告別嘅 shot 先。拜拜啦，蛇仔或者蛇女。今晚瞓個好覺啦，好啦。冇咩事，唔好揾我哋啊。係。